返嚟。相信我好偉大人啊！有時候自己會抽筋啊！你以為啊，冇心機帶嘅我都一樣，帶下，自己都發猛疹，好有耐心㗎老細。你叫你阿媽叫阿嫂係咪啊？啊，我屋企嗰隻增城佬都係叫阿嫂嘅。叫佢阿媽就叫阿嫂，叫佢老豆就叫阿哥噶，佢係咁個。阿妹冇去啊，嗰度有老鼠啊，妹，快來。係我屋企嘅隻增城佬係咁樣叫噶。阿妹冇去。叫阿哥。對媽媽好啲係咪啊？我唔知道到邊個好，反正咧就係咁個叫法。好多都叫老豆老母，叫阿叔阿嬸。而家我呢個二胎咧叫我就叫阿姨。嗰個一胎咧就叫我叫姑姐個。佢自己係咁叫過，我都未教過佢喎。你睇下你整到個屁屁咁濕，快返來。早晨啊，上我。嗱，呢個毛巾吓，第三胎叫美女啊，第三胎又冇可能噶咯，仲有第三胎，冇可能第三胎噶啦。你睇下你個爛閪屁屁，睇下，你睇下。叫你冇說話睇，你又唔信我講，你睇下。你唔好搞，唔係你嘅嘢，唔好搞吓，唔好搞喎。嗱，毛巾啊，9蚊9吓，9蚊9有10條㗎。呢個係大條個毛巾喎。你以為你叫哥嫂，叫老豆老母叫哥嫂嗰啲？增城佬都係叫佢老豆老母叫哥嫂個，嫂咁樣叫啊，我就未聽到佢叫阿媽，冇聽到叫過啊！多謝晒禮儀，多謝晒人力票。嗱，呢個毛巾9蚊9 10條吓，經濟實惠好用啊！呢個睇到嘛？正面嘅。嗱，呢個正面睇到嘛？背面雙層包邊㗎，呢個係雙層包邊㗎吓，多謝晒你支持吓。嗱，呢啲雙層包邊㗎，佢好吸水㗎，我相信你收到咧係唔會令你失望，佢真係好吸水㗎，佢又好用，抹汗、抹手、抹腳、抹面、抹身、抹乜嘢都可以。真係好吸水。嗱，呢個毛巾啊，知嘛？嗱，呢個4號連接呢個洗碗係咪？洗碗又有呢隻啊嘛，專門洗碗呢隻係嗱，呢個係專門洗碗個9蚊9有3米，我俾你睇。呢個咧佢就唔黐油，你唔使洗潔精佢都唔會黐油，3米。嗱，我嗰個又作怪咯，3米你用1年你都用唔晒，9蚊9 3米，我呢度有2米，咁樣一條就1米嘅吓，3米有3條，一條1米嘅，1米有五塊，1米有5塊嘅，佢3米你可以剪到佢10幾塊，有排你洗啊抵到爛個，真係抵到爛噶呢個，嗱你哋自己瀏覽下啦。絲瓜抹布，佢比你嗰啲手巾仔好洗，唔黐油，真係唔黐油，唔起毛嗰種，又唔黐油唔起毛嘅吓。呢個同我線下擺攤嗰個係一樣噶，同一個老豆噶，你知嘛？同一個老豆噶。
你睇下我呢個，冇嘈啦，翻去吧。嗱，你去開翻你台車車，要埋嗰啲姐姐嚟開你個車車個。無名，嗱呢個啊，呢個啊真係抵到爛㗎，呢個毛巾，9蚊9有3米，經濟實惠又好使。